哋由石壁景觀落車，然後呢行過去。好啦，沿住呢個路牌一路向前行啦。見到呢個引水道啊，由呢度繼續向前行啦。沿住呢條路線一路行去左啊，呢邊左邊。好啦，嗱，而家見到條橋啦，然後呢就行過去，沿住呢條樓梯上，行到嚟呢度。好啦，上到嚟啊！呢邊呢就係中狗牙，咁呢邊呢係西狗牙，西狗牙入口位啊。呢一度繼續行啦，應該唔係呢度上係嘛？狗牙上去，哇！今日呢藍天白雲啊，好靚啊，都唔夠我哋心情咁靚係嘛？係啊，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呢沿住呢條山路上去行啊，你就行啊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由呢一座山一路兜去到呢邊大佛。哇！呢度一線生機係嘛？唔敢啊！由呢度一線生機之後，再翻轉頭，由呢度係啊，再兜翻上去，再行翻過去大佛嗰度360咪走啦。落山啦，寶蓮寺。